喺精讀 All-in-One 課程啦，係啦。咁開始之前呢，其實想俾個心理準備大家啦，就係其實呢個課程呢，就只有考試技巧啦，就沒有英文嘅。咁就點解咁講呢？咁大家都知其實我英文呢係得 Level 5嘅啫。咁你可能好嬲，哇！你英文得 Level 5仲出嚟教嗱，大家冷靜啲先。咁呢份呢，就係我2023年啦，就係嘅 Part A 嘅係啦嘅成績單啦。咁大家可以望到啦，其實呢，我最高分數呢係777噶嘛。咁咧Marco 第一個咧都係俾咗777分啦，另一個 marker 咧都係俾咗777嘅。咁所以其實有兩個 marker 都係同時俾咗滿分我呢份 Part A 嘅作文啦。咁最尾我係42 over 42嘅分數嘅。咁所以就大家就會諗啦，點解我英文底好似唔係咁好，但係點解都可以攞到滿分呢？咁我就會喺呢個課程之中揭曉俾大家睇，其實考試技巧係勝過一切嘅。咁所以大家預計啦，可能如果呢個波呢就係我哋呢個課程嘅內容嘅話呢，咁其實要咁多呢都係考試技巧嘅，咁剩翻咁多呢就係英文嘅啫，係。咁所以就大家事不宜遲咧，咁我哋就不如講下呢堂我哋會做乜嘢先啦。咁其實呢堂呢，因為係第一堂啦，咁就比較輕鬆嘅。咁可能我會簡介下成份筆記啦，簡介下個例子集，大家點樣用啦，可能點樣用未必可能講啲啦，係啦。然後呢，就會再講埋opening 同埋一啲必要知道嘅嘢 Part A。咁大家就會。我希望係會放慢腳步咁樣教啦，咁樣可以教得詳細啲啦，亦都可以等你知道啲嘢。咁但係可能會擔心啦，我放慢腳步教係咪會教少啲嘢呢？咁就唔係嘅。咁即係呢份筆記呢，我點都會教晒俾大家，而且唔會加錢噶啦。咁如果就譬如我4條片教唔晒啦，咁我最尾係會加多幾條片咧，加到甚至8條片咁樣，咁我直至教晒為止咯，係啦。咁所以就大家放心啦，咁就唔會無啦啦收到大家錢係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即刻開始啊！咁就講下呢份主筆記先啦，係啦。咁咧大家可以 mark 個主喺度啦，因為我驚大家唔記得咗呢份主筆記。我哋仲有呢份例子集，大家應該收到2份噶嘛，收唔到話俾我知係啦。咁咧，然後咧呢度就係前言啦。咁前言都係我啲真係肺腑之言嚟，大家有時間睇下。咁但係呢度我就唔重複啦，係啦。咁然後咧第一步咧，我就會咁即係呢堂啦，我哋會講呢度啦，同埋呢度嘅係啦。咁我逐個講下先啦。咁首先呢，就係時間，我會講下時間分配上面點樣做啦。字數點解要400字嘅？明明 marking scheme 唔係咁講嘅喎。得分關鍵，究竟有啲咩好關鍵嘅嘢 Part A 你一定要知道。原來 Part A 淨係注重 content language organisation 之中嘅其中一樣。咁大家估唔估到係乜嘢呢？係啦。咁然後就 notes 啦。咁就呢度會俾大家抄下 notes 啦，跟住呢就會到 Let's Go 就係其實同我中文嗰個系列嘅手把手作文一樣，就係由頭教大家寫一次一篇文，你應該點樣組織出嚟。咁由我哋呢度講 opening 啦，formal opening 究竟有啲咩絕招呢？係啦。咁然後就係 content 啦，content 呢就係講下究竟有啲乜嘢可以豐富你個 content 呢？咁當中呢係會包括呢個適合度啦，咁即係扣題啦，同埋呢個創意嘅，係啦。咁之後我哋就會有我哋2招絕招啦，其中一個就係 PANT 同埋 ETRCN 嘅。咁呢個之後再教大家點樣記同埋點樣究竟佢係啲乜嘢嚟㗎啦。咁我就會逐個講解下呢啲啦。之後呢，我哋就會嚟到我哋嘅 sample script 啦，就係分別會有一篇5星，一篇5星星。咁點解我要特登塞篇5星嘅喺度呢？咁就係一篇5星嘅範文呢，我想大家可以睇下。究竟點解佢得5星？點解佢冇5星星？係啦，咁所以咧呢個課程就係大概係咁樣啦。咁去到第2堂至第3堂咧，我哋都會開始用呢本例子集㗎啦，係啦。咁例子集當中咧，我哋就會有晒呢啲by topic related 嘅一啲 content 啦，係啦。咁大家見到啦，真係非常之好用啦。平時譬如 culture 成日出啦，咁 culture 一啲好常用嘅字眼啦 ，culture 一啲好常用嘅例子啦 ，culture 甚至一啲好常用嘅一啲地方啊、名言啊，呢度全部都有晒嘅。咁就例如名言啦，係啦。咁所以咧就大家真係呢本嘢係真係要好好運用啦。咁但係去到第2、第3堂，我會再教大家點樣運用嘅。咁我哋呢度翻嚟主筆記先啦。好啦，首先呢，我哋就嚟到必備元素啦。咁即係究竟有邊3樣嘢我哋一定要知道嘅咧？咁首先就係時間啦。咁大家知唔知我哋普通我哋英文 DSE Paper 2我哋係考幾耐嘅咧？嗱好啦，其實咧係考2個鐘嘅，係啦。嗱好啦，咁但係大家又知唔知一樣嘢 Part A 同埋 Part B 個成績係點樣分佈嘅咧？嗱其實啦，咁睇數據咧就最實際嘅。咁呢份咧其實就係2024年啦 DSE 嘅評核大綱啦，咁即係就係。有機會係你哋嗰年或者你哋嘅前一年啦，係啦。咁我唔知你係咩 DSE 啦。咁大家望到啦，嗱作文咧就會有2個鐘啦，係咪？咁咧 Part A 咧佢係佔10%嘅，成科10%；Part B 咧就係佔15%。
可想而知啦，其實Part B 咧係佔分係重啲嘅。咁我哋 Part A 當然就唔可以用咁多時間啦，係咪？咁所以如果得2個鐘嘅話，我會建議45分鐘咧係放喺呢度，跟住大概50至55分鐘咧就放喺度。咁其他時間咧其實預鬆動啲好啲嘅。咁你就話哇你呢度剩咗成20分鐘喎，其實就未必嘅，因為你考試一緊張咧就會用晒時間嘅。咁所以我講45分鐘咧係一個最穩陣嘅選擇啦。咁所以咧呢度我希望大家同我一齊抄低啦，呢度係應該用45分鐘嘅，係啦。咁就45分鐘咧，背後係蘊含好多意思嘅。咁但係之後會逐漸再拆解俾大家聽。例如45分鐘，你究竟點樣去用咁短嘅時間去將最有用、最豐富嘅資訊講出嚟呢？例如又係45分鐘，你究竟應該寫幾多字呢？呢度就係下一個會講噶啦。嗱，大家可以望一望啦，其實咧喺呢度咧，佢就話係咩啊 ？About 200 words 啊，咁即係佢話，喂，你寫200字都 OK 嘅咯喎。但 OK 意思係咩？咁即係可能合格咯，Level 3或者 Level 4咯。咁但係至於5星星嘅話咧，咁我就問我啲同學攞咗好多份5星星嘅真跡嚟睇啦。我發覺佢哋都有個共通點嘅，就係喺大概400字左右，佢哋嘅 Part A 嘅呢份分數。咁所以咧就證明咗咧，如果你要5星星嘅話咧，400字係走唔得㗎。咁即係5星星去到5星。咁但係你話哇，我冇 aim 咁高嘅喎，咁其實我覺得，但至少一定要300以上，咁即係一定要300以上，咁樣咧真係唔夠嘢寫嘅，係啦。咁呢個亦都係我好想同大家講呢樣嘢啦。嗱好啦，基本資訊就講完啦，咁我哋快脆去到呢個得分關鍵，呢個係我最想講嘅嘢。咁呢就係我頭先問咗大家嘅問題啦。咁你覺得 content 啦、language 啦、organisation 咁樣退翻步嚟講先，大家知唔知我哋評分準則係呢3樣先？係啦，咁DSE 英文作文咧評分準則係 content、language 同 organisation。嗱，有啲人咧可能會以為3樣嘢係同等緊要嘅，咁但係呢個可能 Part B 係會平等少少啦。但係我哋而家講緊 Part A 嘅話咧，其實咧有一樣嘢咧係十分之重要嘅。咁大家知唔知係乜嘢？嗱，好啦，咁我哋即刻咧就去呢個考評報告度揭曉啦。嗱，呢份咧就係2020年嘅 DSE 嘅呢個考生表現啦。咁由下面咧就係2019年嘅。嗱，咁點解我要攞呢2份咧？因為咧近排佢開始冚咗呢個趨勢嘅。咁我就再話俾大家聽，呢個係乜嘢趨勢？嗱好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呢度係咩啊 ？content 啦、language 啦同 organisation 啦。嗱好，我哋數下佢有幾多 comment 先。content 1段、2段、3段 ，language 1段 ，organisation 1段。喂，有啲嘢喎，我哋再睇下2019年 content 1段、2段、3段、4段 ，language 1段 ，organisation 1段。咁我哋可以講啲乜嘢啊？點解 content 會多咁多 comment？ 你諗下點解會多咁多 comment 先？咁即係當你好着重一樣嘢，你就會有好多 comment 啦，係咪啊？譬如我而家啦，我話起個放輻射嘅核電廠喺你屋企隔離，你而家好多聲出啦。但係如果你話起到去咩好遠地球嘅另一半，你唔會有反應嘅，應該係嘛？咁即係你反應唔會咁大啊，係嘛？咁即係當你越着緊嘅嘢，你就會有越多嘢想講咯。咁可想而知，我哋透過呢樣嘢，我哋會知道啲乜嘢？考評局十分之着重 content 咯。咁即係 content，你一做錯少少，或者做啱少少，我都勁多嘢想講。哇！你呢度做得好啦，呢度做得差，呢度又點。但 language 咧，是但啦，你點做都 OK 㗎，一句講完係。咁呢個就係證明咗我哋翻嚟啊！原來我哋 content 係最緊要嘅。但係大家會唔會覺得除咗 content 之外，其實我哋仲係第二樣嘢都好重要咧？其實我哋有樣嘢隱藏都係十分之重要。咁我哋又係翻去考評報告咁睇啊。其實我好想係透過考評報告話俾大家知啲考試技巧咯。咁即係啲考試技巧唔係無中生有嘅，係真係睇考評報告睇翻嚟咯。咁由我哋睇下 general comment 啊，知咩 general comment？ 咁即係佢就可以用一句嚟總結，咁即係用一段仔嚟總結去成堆 comment 啊。嗱好啦，我而家幻想我係老細啊，咁我叫你咯喎，喂，你喺你呢版紙入面，你幫我整一段精華出嚟。好啦，咁整一段精華出嚟就係呢度啦。咁究竟精華你要放啲咩啊？精華梗係放啲最重要嘅嘢啦。咁所以我哋喺度咧就可以揾到究竟考評局最想要啲乜嘢係啦。嗱咁不如我哋而家咧就綠色咧我哋就代表 content 啦。咁由黃色咧就代表我哋嗰個隱藏嘅嘢。好啦，我而家試下圈個隱藏嘅嘢出嚟先。嗱好啦，咁咧佢就話咩 ？Good awareness of audience by describing something， 同埋 most candidates complete the task appropriate tone and style。呢個係講緊啲乜嘢？
其實原來佢好重要嘅係 tone and style。我哋睇埋哈佛咯，其實佢年年都會講 tone and style 㗎。嗱，睇下先，complete the task using an appropriate tone and style。tone and style 好似唔係 content language organisation 冇直接出現過呢個字眼喎。但係點解佢個 general comment 成日出現 tone and style 啊？因為乜嘢啊？正正係因為無論就算啊，佢得一段啊，佢咁少字數啊，佢都一定要塞呢一句出嚟，都一定要塞呢一句出嚟嘅，代表佢真係好中意試你個 tone and style。同埋咩叫 good awareness of body 人生？咁即係譬如你同緊3歲嘅小朋友講嘢，你梗係會用咁樣嘅語氣，跟住笑得開心啲。咁呢個係乜嘢？就係你個語調同埋你適唔適合啊。咁所以呢度就係講到 tone and style 係幾咁重要啊。咁由 content 咧，譬如佢會講咩啊？ Interesting details about the restaurant food， 同埋乜嘢啊？全部都係 interesting 嘅一啲嘅小趣事啊！咁乜嘢小趣事啊？關唔關 language 事啊？嗱，大家諗下自己啦。你平時咁中意睇 IG 嘅 secret 啦，人哋學校嘅 secret， 或者咁中意睇某燈啊，同埋睇 D 卡啊，點解啊？係咪因為啲人文筆好啊？唔係啊，係因為啲嘢有趣啊，因為個 content 有趣啊。咁而家都係考評局已經寫到明話俾你聽，其實佢中意一啲有趣嘅 content 多過你大個 language 同埋大個 organisation 啦。咁即係等於 organisation 嘅 language。咁所以我哋可以知道，我想話俾大家聽嘅兩樣嘢，大家喺呢個課程會完全咁樣學到你究竟點樣寫 content， 同埋點樣寫 tone and appropriacy， 點樣可以寫好佢。呢個課程咧其實就拆咗2期嘅。咁喺呢一期咧就係上啦，咁大家就會完全咁樣掌握 content 嘅係點樣寫啦。咁由下嘅話咧，我哋就會講 tone and appropriacy， 你點樣可以用一個點樣可以，例如無論係 speech 啊，無論係 letter to principal 啊，無論係一個介紹公司嘅頁面啊，你點可以完全咁樣掌握嗰個 tone 嗰個語調，寫一篇考評局最想要嘅嘢咧？咁但係 content 係我哋今個課程會注意嘅嘢咧，點樣可以令到你篇文有趣啲咧？點樣令到你篇文係考評局好想睇，覺得哇你咁有創意嘅？呢個就係呢篇課程會帶俾大家嘅嘢。好啦，咁我哋就即刻嚟到手把手作文啦。咁就係 let's go， 咁 opening 啦。咁好啦，咁我哋會講下緊，我哋喺一啲 part A formal 同埋 informal 嘅話，我哋究竟係點樣去做嗰個 opening 啦？咁其實如果你係 semi formal 嘅話咧，我覺得你都可以用呢個啦。係啊 ，semi formal 咧都可以當係 informal 咁處理啦。嗱好啦，咁formal 同 informal 點樣分咧？我相信大家都係識㗎啦。咁我呢度就唔多講啦，純粹可能譬如你係介紹公司嘅，咁即係啲工作上嘅嘢咧，咁就可能係會偏 formal 啦。informal 嘅話咧，好多時候就係可能同同學啦或者朋友講嘢咁樣嘅。咁例如你，譬如你係學生會長，你同台下嘅同學講嘢，其實都係偏 semi formal 同 informal 嘅，係啦。但係如果同公司啊同校長講嘢咧，就記得係 formal 啦。如果大家有睇過免費課程都知啊，其實我好中意話俾大家聽個作用係乜嘢啦。formal 我哋嘅目的就係咩啊？我哋夠直接啊，同埋夠 effective 啊。我哋要直接話啲資訊俾大家聽，咁即係就係我哋唔兜圈咯。呢個之前亦都有同大家講過，例如你寫封信俾校長，你唔會同佢喺度講分享一個小故事，你再講你啲要啲乜嘢啊嘛。你同校長講嘢，你梗係直接講啦。你呢度咧，我會分2 part 嘅。首先呢度係介紹公司啦，呢度咧就係寫信俾上司嘅，最常見就係呢2樣㗎。嗱好啦，呢度就係譬如介紹一間公司啦，或者咧係介紹你一個業務咁樣嘅。咁咧我哋一定會有2個元素嘅。一，我哋會有個 past participle。然後你話我唔知咩 past participle 喎。如果你唔知嘅話，唔緊要啦，背咗佢啦。Founded in 乜乜就係幾時成立我哋公司。我發覺大家介紹間公司好中意講到天花龍鳳咁樣啦，但係其實係唔需要嘅。你只會需要講幾時成立，你間公司係做乜嘢。嗱好啦，係咪我亂吹㗎？不如我哋睇下大家最熟悉嘅呢個百佳超市同埋呢個 Ocean Park 啦，好嘛？嗱，百佳超市啊，我喺百佳嘅網頁 capture 啊 ，established in 乜乜乜，咁即係等於 founded 啦。咁即係幾時成立啊？我哋百佳咧其實係一間嘟嘅連鎖店啦。跟住我哋睇埋 Ocean Park 啊，嗱 Ocean Park 又就係一個 past participle clause 啦。咁即係其實 past participle clause 咧就係呢度咧你會用一個 past tense 去介紹啦。咁即係呢個 past tense 明唔明啊？咁就呢度我唔會詳細咁樣講 past participle 係乜嘢，因為我 expect 好多學校都教咗啦。咁如果你唔識咧，你 DM 問我係啦。咁咧就past participle clause is 一個嘟嘅 theme park。嗱好啦，大家發覺呢個句構咧就唔係我亂吹出嚟嘅，就係其實
根本全部公司、全世界公司都用緊。咁如果你都識用嘅話，個 marker 咪會覺得哇，你真係〜你平時會睇英文喎，大佬係咪？當全部考生都撳緊繁體字嘅時候，你原來係會撳咗落英文度，真係去欣賞下人哋英文。原來你平時係有接觸英文，你係一個高水準嘅考生嚟嘅喎。其實我覺得 Part A 好多時候呢，我呢個課程都會慢慢話俾大家知，就係你要多啲留意你日常生活嘅嘢。我哋考試除咗考試技巧之後，就係點樣將日常生活嘅嘢融入考試入面。我覺得呢個係呢 Part A 呢份卷最想大家學到嘅嘢，就係點樣將你嘅技巧融入落你嘅生活入面，將生活融入翻落你嘅技巧入面。所以大家平時出街就多啲望下啲嘢啦。咁但係至於點望呢？之後會慢慢話俾大家聽嘅。第一步點樣望呢？就係多啲睇人哋公司點樣寫，其實就係你要點樣寫咯。好啦，咁我哋而家即刻嚟個例句啊。咁譬如我講 DSE Roy Lee 啊，介紹下好嗎 ？Founded in 呢個我幾時 found 㗎？咁我記得好似我咪2023年，唔係我2022年喎。唔好意思啊，我係2023年。好啦，咁 DSE Roy Lee 係一個點樣啊？大家可唔可以幫我作下？咁好啦，第一詞窮點算啊？最入係咩啊 ？Offer 一啲tutorial classes 俾大家啦，係咪啊？或者係 videos on YouTube 啦，係咪啊？嗱，呢個真係最入㗎啦。咁如果大家想高級啲點算啊？咁咪加個高級啲嘅字咯，咩 dedicated to 咯，係咪？咁 to 記得要跟 ing 啊 ，to offering tutorial videos on YouTube 啦，係啦。咁就所以大家無論係咩公司咧，大家都記得第一步寫咩啊 ？Past participle clause，你幾時成立㗎？第二步佢係做啲乜嘢㗎？或者佢係一間乜嘢公司啊？大家睇翻呢度嗱，一係就吹奏自己啦，或者係龍頭公司啊，一係你就講下自己目標，原來係一個教育嘅主題公園啦，係啦。咁都係講下你嘅第二咧，係講你嘅目標啦。或者係做乜嘢啦，或者係龍頭公司啊，咁樣吹奏自己啊，係咪？咁就係啦，咁就兩部曲，咁就係十分之精準同簡單，同埋全部大型公司都用緊 marker 一睇就知你係有料噶啦。好，之後咧就到 I'm writing to 啦。嗱，咁呢度咧係簡單版啦，咁但係深奧版咧，我陣間再講，我拆咗上面先得陣。嗱，好啦，咁呢個咧就係寫信俾上司啊，或者俾你嘅校長，係啦。咁好啦，假設你而家係點啊？你想向校長去申請一樓多一部水機，咁你會唔會問會唔會 informal？你會唔會做好多嘢先？例如問問題啦，校長，你知唔知我想要做乜嘢啊？你估下，嗱，你估唔到咧，其實我係想申請一部水機嘅。咁即係你唔會問問題啊嘛，尤其是呢啲咁低智嘅問題啦。就算所謂高智少少嘅問題啦，你知道現在我們學校的水機使用情況嗎？不知道吧？我現在話俾你聽，其實都係完全唔啱咯。咁即係好多時候就係我想又係帶俾大家聽啊，就係日常生活啊，你多啲留意下你日常生活，或者你放入你嘅 common sense 上面，究竟你寫呢句嘢合唔合理？唔合理啊嘛。咁所以我哋就通常都係會用直接寫。I'm writing to you to request 或者去問下，究竟我哋可唔可以多一部水機啊？咁樣係啦，咁其實第一句已經咁啦。咁但係其實通常你可唔可以加多少少嘢咧？呢個係第二個 element，就係直接講你寫呢封信嘅目標，又係 direct 啊。記唔記得我哋講過咩啊？你 formal 嘅話就係要 direct effective， 單刀直入，開門見山，直接話俾人哋知你係啲乜嘢，或者你要啲乜嘢。咁第二步直接講你要乜嘢咧？第一步你可以介紹下你身份先，其實。咁呢度係你當係漏咗啦，咁你就可以話譬如 as 呢個 the student association president 啦，係咪？咁即係我係學生會會長喎，係咪啊？咁就呢個 president 係。I'm writing to 我而家寫信去話俾你知，我哋想請求一樓多一部水機，咁可能就會已經召集咗好多同學意見。嗱，呢個我會喺下期嘅 Tone and Prophecy 教更多嘅。但係呢度咧，我希望大家初步有個概念先。所以快速講一次啊！如果你介紹緊公司或者呢間業務咧，就首先第一 past participle 最好係成立於幾時啊？咁當然你學 Ocean Park，你話 situated 我位於咩南方都得嘅，係啦。咁就但比較多係用成立㗎啦，因為唔使腦啊嘛，就咁背 founded in 幾多年，跟住我哋係做乜嘢㗎咁樣，係啦。咁然後咧，第二就係寫信俾上司或者校長。就首先介紹你身份，然後你直接講你寫呢封信做乜嘢，係啦。好啦，咁跟住我哋就嚟到 informal 啦。咁咧，究竟 informal 嘅目標係乜嘢咧？咁即係目的嗱，上面咧嘅目的咧就係呢個 direct 同 effective 啊嘛。其實呢度嘅目的咧係有啲互動性，互動啦。第一，我哋要互動；第二，我哋要引起共鳴。諗下啦，當你係講，譬如你係講一篇 speech 啊，你會期望
分享 speech 嘅嗰條友有啲咩元素啊？佢起碼會叫你舉下手啊，或者問下你，喂，你平時有冇見過啲乜嘢啊？咁樣係咪？咁即係有啲互動性咁樣先好玩啊嘛，先係一個 informal 咁即係個氣氛係輕鬆啲啊嘛。咁如果佢齋講一個好悶咧，好悶通常就係 formal 噶啦，話你聽。咁大家又係記住啦，我哋呢度嘅所有技巧咧，其實都係為咗達至下面呢兩個目的。咁所以如果其實你諗到第三樣嘢可以達至下面呢個目的咧，其實你都可以用嘅，係啦。咁不過呢度講嗰兩個先啦。先就係 question 啊。嗱，你而家幻想自己嘅係娛樂嘅八卦新聞記者，你會唔會用上面個通呢？發生於2023年，冒險樂園出現了一間掟彩虹嘅事件，就俾人告話去呃錢咁樣。呢個係好悶噶嘛，大佬。咁所以你一定會可能問下問題啦。你有冇諗過，原來你掟彩虹嘅時候，一定係俾人呃緊錢嘅呢？嗱，呢啲就係一啲激動啲嘅語氣，或者多啲問題，係咁問你嘢，就令你去代入呢件事件啦。呢啲八卦新聞記者啊，或者呢啲 YouTuber 啊，就係好多時候就係用呢個問題啦，係咁問你一啲嘢。喂，你知唔知乜乜乜？你係咪好想知嘅？啱啦，你而家我話俾你知啊。好啦，咁而家可能老師咧就會突然間叫你上台啊，喂，你幫我分享下嗰個咩60週年嘅活動啦。咁你一上到台，梗係咩啊？Do you want to know more about our school fair？If yes， 你就係啱嘅地方啦。咁成件感覺嘅就係你唔係就係上台。各位同學，我哋將會喺10月20號舉行呢個學校嘉年華。你個語氣係完全唔同嘅。咁你有 question 當然係會激動啲啦，同埋你嘅問句咧都係會令到大家，我真係有代入感喎。咁所以呢個就係第一個方法啦。咁跟第二個方法係乜嘢咧？就係用 casual 啦，或者實際啲咁講啦，其實我哋可以叫 down to earth 嘅。咁即係夠貼地啊，係啦。咁即係夠貼地、夠務實一啲嘢。咁即係唔係好離地或者好官腔嘅一啲嘢，我哋用一啲平常啲啊，例如 Instagram 啊，例如話 browsing Instagram stories， 你就會見到嗰啲。你會引起人哋共鳴啊！例如你成日碌 IG reels， 你見到嗰啲咩2005年咩 ESTJ 跟住嘟咁樣嗰啲咧，你嗰啲呢度作用係乜嘢？就係引起共鳴咯。哇，係喎！我真係成日望到嗰啲咩2005年又 ESTJ 又幾幅相等嗰啲喎。或者我哋唔講 IG 可以講咩？我哋行下條街啊！喂！上個月行條街，你周街都會見到區議會選舉嘅投票廣告喎，咁樣哇，大家就會諗起，哇係喎，尋日落街我都見到一堆海報。嗱，呢樣嘢就係引起共鳴啦，就會等大家覺得你講緊嘅嘢咧係關佢哋事嘅，咁即係喺佢哋嘅世界入面咧，而唔係你好似上面咁樣自吹自擂我就係一間龍頭公司，可能人哋會心諗關我咩事啊，係咪先？咁所以但下面咧就係完全關打事啦。咁所以大家應該分得清咧，其實 formal 同埋 informal 咧，你嘅語境啦，同埋你嘅目的咧係真係完全唔同嘅。一個咧你就係真係要直接話啲嘢俾人哋聽，你唔需要人哋接唔接收到，因為通常 business 人哋一定要接收啊，佢係你嘅合作伙伴，有金錢利益關係啊嘛，係咪？或者係有一啲責任嘅關係啦。咁但係下面你哋冇關係嘅喎，咁咪靠互動、靠引起共鳴去令佢哋投入咯，係咪？咁呢幾句咧，我可以簡單解俾大家聽啦。例如係碌緊呢個 IG story，因為 bound to 即係話你一定會啊，咁即係好大機會啦，你可以當一定會啊。因為 bound to do something 啦，或者因為 bound to see，你可以望到一啲嘢啦。咁就 featured prominently on Instagram pages， 咁即係喺 Instagram 成日望到啦。原來 Ed Sheeran 係一個 renowned singer who，啲人就會諗啦，可能係喎 Ed Sheeran，即係喺 Instagram 有好多 followers 喎，咁所以就或者有時都見到佢喎，咁所以佢係一個 renowned， 一個好出名嘅 singer， 咁就可以繼續講你想講嘅嘢。好啦，咁 opening 我相信大家都冇問題啊，咁我哋可以 move on 去下一步啦。咁其實咧，我就雖然講到係話手把手咁樣去話俾大家聽點樣去作呢篇文啦，其實實際咧，咁 Part A 我睇到 show 過俾大家睇咧，佢就唔係好在意個 organisation 嘅，所以實際點樣去組織呢篇文咧，其實我好難一次過話晒俾大家聽嘅，因為就篇文都唔同啦。例如你 speech 嘅話，你一開頭一定係有問題先，有去引起大家注意啊。咁我就會話俾大家知究竟一個 content 你究竟點樣寫咧？點樣寫可以寫到有精有簡又有創意，同埋啲人又想知咧，就係我哋接下來嘅所有嘢啦。咁但係呢度會先簡介咗我哋 content 係需要啲乜嘢先。咁 content 咧，我想先送4個字俾大家聽先，又精又簡。精係咩啊？要夠細緻啊！咁即係你要寫得越細越好啊，同我中文作文話俾大家聽一樣，都係你寫得越細咧，你就越分到你個級數出嚟。咁但係我點解話頭先嘅45分鐘有關聯咧？其實就係講啦，
你45分鐘，而且你得400字數，咁即係近排考評局成日限你啲字數啦。咁即係記唔記得？如果你睇下2022同2023啦，咁即係我考嗰年啦，都係會話咩用大概50字去介紹兩公司。究竟點樣喺咁有限嘅字數入面，你要寫一啲好精細、好精彩嘅內容呢？呢個就係呢度會講俾大家聽嘅嘢。咁所以我想介紹咗我嘅呢度嘅獨門秘笈先啦，就係我嘅萬箭齊發六學法。哇！萬箭齊發咩嚟㗎？咁大家唔使驚啊！咁我而家慢慢話俾大家聽。咁但係大家要記住嘅第一樣嘢有精有簡。然後我哋點樣可以達至有精有簡呢？我哋用萬箭齊發六學法。嗱我哋先理咗點樣有精先啦。我哋先萬箭齊發咧係教大家有精，有簡咧我就會教大家點樣有簡。嗱好啦，咁而家假設我哋攞翻2021年嘅嗰份 past paper 就係 School Fair， 你而家要介紹你嘅學校嘉年華。咁好啦，咁首先我哋講咩六學法先啦。咁大家知唔知咩六學法？即係咩啊 ？Who 係六學法啦，係咪啊？叫 when 都係六學法喎。Where 係啦 ，What 係嘛？咁大家一齊抄低啊！冇偷懶啊 ！How 最後仲有 why 啦。嗱好啦，咁我而家可以俾啲時間大家諗下。咁大家可以攞翻嗰份 past paper 出嚟啊，或者你下面其實都見到喺邊咧？呢度係嗱，咁你呢度已經有晒嗰啲資訊啦。例如呢個係 Saturday 29 May 2022啦，好似係。跟住 when 係咪有啦 ？What 有啲咩玩啊 ？Tickets 好啦，咁所以咧你就將呢度嘅資訊嘗試去寫落你個 mind map 度。嗱，而家大家可以停，可以俾5分鐘大家。而家俾5分鐘大家真係嘗試陪我一次寫一個 mind map。大家唔好望我 screen 住，我都會開始寫，係啦。咁就大家開始寫下。由5分鐘之後，我哋翻嚟對答喎。夠咧 School Fair where 咁我哋即刻翻嚟啦。咁我唔知大家寫到點樣啦。咁咧我而家咧係將海報嘅嘢寫晒上去嘅。咁我而家就問大家一句啦，究竟夠唔夠咧？嗱，例如啦 School Fair where 喺邊度搞啊？我就話喺 Hong Kong 呢個黃色局呢間 HKBS 啊，係啦。咁夠唔夠咧？嗱，或者我再問啦。嗱，我問有個 School Fair 有乜嘢玩啊？有啲攤位，有啲遊戲，有啲嘢食咁樣咯，係咯 ，food stores， 漏咗個 food 添，係啦。嗱好啦，咁大家覺得夠唔夠咧？嗱，夠唔夠嘅定義係乜嘢啊？就係我哋就要睇下個目的先。嗱，呢個其實應該第2期先教，但係唔緊要。我哋而家要介紹個 School Fair 嘅目的係乜嘢？我哋係咪真係介紹佢先？唔係啊，我哋叫啲人嚟玩啊。咁即係老師冇理由無啦啦會上嚟叫你介紹佢噶嘛？純粹係咩啊 ？Welcome 大家嚟玩啦！咁即係要招多啲人嚟玩，要宣傳呢個活動啊！咁你究竟點樣宣傳咧？嗱，而家幻想你哋係觀眾，我而家做個分享啊！嗱，我哋咧就準備有個嘉年華啦。咁咧就喺我哋學校搞啦。咁就幾時啊？就幾多點啊？咁啊歡迎大家啦！因為1年1度嘅係啦。咁有啲嘢食啦，有嘢玩啦，有啲藝術咁樣咧係啦。咁啊歡迎大家嚟啦！有冇內容啊？你聽完之後好似冇聽過咁樣，嘉年華梗係有嘢食有 performance， 梗係有嘢玩㗎啦，係咪？咁但係佢完全唔知有咩玩咯，係咪？完全唔知個內容係乜嘢喎？咁所以呢度咧就牽涉到一個概念啦。其實究竟乜嘢係萬箭齊發咧？大家望唔望到呢度1支箭、2支箭、3支箭、4支箭？哇 Riley 你好無聊喎，咁都諗到？唔係啊，我意思係你越多支箭越好啊！咁即係當你真係去到成篇嘢都萬箭齊發嘅時候咧，你就係一篇好文啦。唔係，未係一篇好文，你就真係做到有精啦。你就真係做到有精啦。我陣間再教大家篩選，但係第一步要諗到先。你諗到，你有得諗，你先有得去篩走噶嘛，係咪？好似你排 JUPAS 咁樣，你要有成40個想報嘅課程，你最尾先要篩20個啊嘛。如果你連20個都未揀好嘅，咁你諗乜嘢啫？係咪先？咁所以我而家就係教大家點樣諗一堆 idea 出嚟，由你再慢慢篩走去。咁我哋點樣諗一堆 idea？例如喺邊度 HKBS， 你可唔可以再俾多一個箭嘴啊？喂 cover 得唔得？喺你個 cover playground 或者喺 hall 度得唔得？咁由你 hall 仲可唔可以伸出嚟？當然可以啦。原來我哋有啲氣球佈置喎。嗱，你諗下啦，呢支箭嘴咧，其實好多時候咧，去到呢啲嘅箭嘴咧，已經係屈㗎啦，係啦。咁即係
school hall 乜嘢嘅 hall 啊？佈置咗嘅 hall 咯。嗱，譬如我哋假設係一個萬聖節嘉年華咁樣啦，咁譬如我就咁講，我哋會喺 hall 度搞嘉年華，完全唔吸引咯。但係如果話我哋會有啲南瓜啦，會有啲燈飾啦，會有唔同嘅佈置咧，仲會有恐怖風格添，其中一個角落，即刻會俾人有多啲想像，呢個地方係真係吸引啊！咁所以咧，其實好多時候 Part A 就係考你點樣寫得細啲，寫到吸引啲。嗱，我哋再嚟啊！嗱，時間就冇得好吸引啦，係咪？咁但係呢度就夠啦。但係好多時候要睇下你支箭嘴指到邊度。嗱，好啦，例如屈呢度 food stores，我哋可唔可以多啲嘢咧？例如有咩食啊，大佬，咁即係屈啦。呢度又係屈嘅箭嘴。咁由屈係乜嘢啊？有蛋撻咯，譬如有蛋撻食。蛋撻夠唔夠啊？我講完蛋撻，你有冇吸引想食啊？我冇啦，係咪？咁俾多啲形容啦，係嘛？用啲 adjective 添啊。What is 蛋撻啊？乜嘢蛋撻啊？例如話，喂，個曲奇皮外脆內軟係咪啊？跟住啲 custard 非常之綿滑咁樣，由香氣四溢係嘛？首先你可以講下佢香啦，可以描述下佢個味道啦，係嘛？咁可能你會即刻話啦，喂，大鑊啊 Roy，我唔識點樣去形容啲嘢。嗱，真係唔使驚，大家即刻開翻呢份滿分勵志集。我哋喺呢個 topic related 嘅 content 入面，你去揾 culture 啊，跟住你就即刻揾到 food 㗎啦。food 嘅話咧，你會見到香港嘅街嘅嘢食，臭豆腐、缽仔糕、牛雜、蛋撻成句抄翻落去就可以啦。蛋撻外層咧就金黃脆鬆酥皮，就有綿滑嘅蛋漿，每一口都香濃綿密同埋融化喺口入面啊 ，melt in your mouth 啊！你將呢啲嘢抌翻落去，人哋一聽到，哇，好好食喎！聽落即刻上去試啊，係咪啊？咁你咪起到個宣傳效果咯，咪做到你呢篇文真正想你要做嘅嘢咯。我哋再舉例子啊，例如 games 嘅話，你可唔可以講下你有啲咩玩啊？例如有啲咩係吸引啊？例如係 VR 啊，係嘛？VR 模擬揸飛機夠吸引未啊？咁即係模擬呢個 VR 揸飛機，咁可唔可以俾啲合理性先？嗱，我哋好多時候咧，你諗到天花龍鳳你拉翻落嚟。咁即係又係講日常呢兩個字啊，俾啲 common sense 啊，有冇可能喺學校揸飛機呢？有一個可能，就係你學校有飛行服務隊或者有 Air Cadet 啦，係嘛？咁即係就 organised by Air Cadet 係嘛？咁即係呢個航空協會啊，我哋可能有個航空協會或者呢個我唔記得 Air Cadet 中文係乜嘢，但好多學校都有嘅，就係會開一個 VR 嘅或者一個模擬揸飛機嘅一個攤位俾大家去玩咯。咁呢個就係啦，又可以嚟到 how 點樣搞啊，或者係 who 由邊個嚟搞啊？呢個 who 可以係邊個參加，同埋邊個搞咯，邊個去搞咯，係嘛？咁我發覺咧，當你支箭嘴越指越細，越指越細，去到真係萬，好似成1萬支箭喺度飛嚟飛去嘅時候咧，你就係非常之精細呢篇文。art， 你可唔可以俾多啲資訊啊 ？art 例如係啲乜嘢？有咩 art 啊？例如係你可以俾啲形容詞啦，即係你英文印差你寫 beautiful 或者 colourful 嘅 art 落去都好啊，係嘛？咁即係 colourful 都好啊，係咪？咁當然呢度我唔會俾大家咁低級㗎啦，大家可以睇翻呢度係啦。咁 art 我哋可以舉啲例子啦。咁你又唔好吹咁大，咩展出梵高嘅真跡畫像咁樣，你學校有冇先，大佬係咪？咁你又係用 common sense 啊？究竟學校鋪啲畫出嚟通常係咩畫？學生攞獎嘅畫咯，咁即係啲係咯 prize winners 咯。例如我哋高中嘅同學咧就參加咗咩唔知第幾屆2023年嘅藝術展，咁咧就贏咗一堆獎。咁嗰度嘅藝術品咧將會喺當日展出，咁連同可能會有一段有嗰啲同學去介紹呢幅畫係做啲乜嘢添，係咪即刻吸引咗啊？你再加啲形容詞啊，除咗係 prize winners， 你仲可以話咩？就係我頭先講嘅 colourful 嗰啲咯，因為我哋呢本書同埋下一期嗰本 vocab list 咧就會包晒所有大家可以用到嘅字嘅，咁所以呢度我唔講咁多先。係好啦，跟住 school fair 就嚟到 how 啦。例如可唔可以講下 student performance 邊個搞啊？冇理由係你請，你可以請人，咁但係更好嘅做法係乜嘢？俾我哋嘅同學參與多啲啊！例如我哋有咩啊？通常有 drama club 啦，係嘛？有 dance club 啦，係嘛？咁呢啲全部都可以幫大家去做表演㗎。咁所以 how 呢度點樣做啊？係啦，就係有呢度啦。同埋我哋記唔記得我哋其實有個 student helper，咁即係個 volunteers，咁即係個海報入面要我哋去請 volunteers 啦。咁大家就指出嚟多啲啦。咁 volunteers 夠唔夠啊？其實
當然唔夠啦。你可唔可以就係偏喺個 speech 度講？我就會想請啲義工啦，咁就大家踴躍參與啦咁樣。跟住人哋會心諗，我義工我過嚟做咩先？係咪？或者我有咩優惠先？咁你當然可以寫啦。譬如義工嘅可能會免費入場喎，係嘛？Free entry 係嘛？或者可以帶同1至2個親友免費入場，吸引多啲人嚟做義工。第二樣嘢，俾多支箭佢咧，你要大概幾多個義工先？50個啦，可能或者義工要做咩先？例如可能招待啲貴賓啦，喺門口做 reception 啦，或者係負責去幫手去運行啲攤位啊，係咪？或者係負責去咩啊？去管理下人流咁樣啊，係咪？咁你可以寫多啲 detail 出嚟，等人知道，等人知道。咁即係如果我哋代入個角色，就係等我哋台下觀眾知道佢哋要做乜嘢啦。如果我哋係代入我哋考生嘅角色，mark 一睇，哇！呢條友有料喎，真係諗到一啲你實際要搞活動要諗嘅嘢，佢就覺得你其實係一個好識得將考試同埋日常生活連結嘅人，你就會係一個好強嘅人。佢會覺得你係一個人才咯。咁即係你真係諗到咁多嘢，你諗得咁細，你係一個好貼地嘅人。首先搞嘅嘢係唔會離地啊，唔會搞唔到啦。feasibility 係有，咁即係可行性咧。第二就係夠細緻，又夠吸引喎，又有裝飾啦，哇！又可以描述下啲食物究竟係乜嘢啦，哇！然後又有 VR 飛機咁好玩係咪？然後哇，有 art 仲有啲 prize winners 喺度喎，真係一個好似實際搞一個 school fair 咁樣咯。其實好多時候我好想大家諗嘅嘢就係聯繫翻你日常生活啊，Part A，即係你諗啦，我玩嘉年華嘅時候，究竟我會見到啲乜嘢咧？其實你就寫晒出嚟，因為越多箭嘴越多箭嘴。大家見唔見到啊？而家好多支箭嘴，成1萬支箭嘴咁樣就係萬箭齊發。大家六行法，然後再去到萬箭齊發咧，其實你就係一篇好精嘅文。好啦，但係究竟大家諗下呢度夠唔夠咧？或者其實我哋呢度全部都係 based on 個 poster 去延伸出嚟嘅。我哋可唔可以再諗多啲嘢？例如 school fair，你諗下係屈呢度啊，屈呢度，屈通常係指得出最多嘢，會唔會再有啲嘢咧？例如係個大啲嘅 general 啲嘅嘢，大家可以停低條片自己諗啦，我唔俾時間大家諗啦。咁其實咧答案咧就係 theme 啊，係啦。通常咧你 school fair 會有主題嘅，係啦。咁例如可能係校慶啦，我慶祝60週年，呢度我冇寫㗎係咪？係咪應該冇寫，我唔記得。你可以係校慶啦，可以係話我哋今次個主題係懷舊香港，所以我哋咧就會有 ACT 啦，咁但 VR 呢個就唔懷舊啦。或者對今次嘅主題係傳承與創新，係啦。嗱，我哋會傳承一啲舊有嘅傳統啦，會有一邊係傳承部啦，由另一邊咧就係創新部喎。例如係啦，飛機啦，或者一啲現代藝術啦，呢度就係創新部。一啲懷舊部咧，可能我哋會 ACT 食啦，然後我哋可能會有一啲表演咧係有啲懷舊嘅風，或者例如係粵劇風嘅咁。你咪可以講個主題出嚟咯，咁即係令到成件事咧係更加似一個真嘅嘢，因為一啲呢個真係要靠大家日常留意多啲，或者我而家話俾大家聽啦。其實當你搞一個活動嘅時候，你好多時候會有一個主題嘅，係啊。咁你如果可以寫到個主題，甚至寫埋個標語出嚟咧，our 標語 is 呢個係我哋下一堂會想講嘅嘢啦。你寫埋標語出嚟咧，Mark 就會覺得你好有料，即係你勁到好似真係可以一個人去構思成個嘉年華出嚟嘅。咁然後你可以做主導嗰個，咁佢就係考試就係想揾呢啲人才出嚟啊嘛，咁佢一定係會俾高分你。咁所以我哋呢個第一堂咧就比較輕鬆啦，咁就嚟到呢度先噶啦。咁我哋下一堂咧就會講下你究竟點樣構題啊，點樣可以選一啲適切嘅題材，然後咧就可以點樣展現你嘅創意。咁我唔知會講到咩地步啦，可能會講埋呢個滿分嘅例子集啦，係啦。咁咧就不如我哋重溫一次我哋究竟讀咗啲乜嘢啊，係啦。咁我就可以不如考下大家先啦。咁我就唔 show 喺 iPad 住啊。咁首先好啦，第一樣嘢大家記唔記得我哋要寫幾多字咧？Part A 係啦，400字啊。我當大家答得啱㗎。嗱好啦，咁究竟我哋大概要用幾多時間咧？嗱啱啦，都係45分鐘嘅。嗱好啦，咁我哋咧究竟係有最重要係啲乜嘢啊？我哋喺 content language organisation 入面最重要嘅嗰樣嘢係乜嘢？Part A 入面啱啦，content 啦。
咁我哋咧係用考評報告咧係真係去睇過一次，原來佢係真係最重要最着重 content 嘅。咁你發覺喺21年啦，其實21年啊、22年啊、23年嗰啲報告咧，你已經再揾唔到咁樣。咁其實呢個我可以嘗試去解釋下啦。大家有冇發覺咧？你睇考評局嘅一啲考生試例咧，你從來見唔到5星星嘅，你就係見到5級嘅試例。其實就係考評局咧唔想去暴露咁多嘅考評機密俾大家聽，因為如果佢放晒啲嘢俾大家聽咧，大家就會跟住嚟做咧，就會個個都5星星啦，同埋就會個個都係太 exam oriented 啊，咁即係太着重於考試。其實考評局係想着重考核大家，例如我頭先講嘅日常嘅呢種common sense 係啦。咁就或者係 content 上面諗得夠唔夠精、夠唔夠簡啦。咁所以考評局咧係唔中意將呢佢嘅機密攞出嚟嘅。咁佢可能發現咗啦，因為佢呢度咧就做得太明顯啦，佢太明顯咁樣去着重咗 content 啦。咁所以佢22年開始、23年開始咧都冇再寫咁多落 content 度啦。但係如果大家睇翻 general comment 咧，其實佢都偷偷地話咗俾大家知，佢好着重 tone and style 同埋一啲好有趣嘅嘢。係啦，咁所以呢度就值得注意啦。咁我已經唔小心講咗我嘅答案出嚟啦。我本來想問大家最緊要嘅第4樣嘢係咩啊？咁就係 tone and prophecy 啊。咁但係呢個係第2期會講嘅。咁我哋要着重第1期我哋嘅 content 啦。好啦，跟住就嚟到 opening 啦喎。咁我問下大家啦 ，formal 我哋嘅目的係乜嘢啊？係啦，咁就係咧要夠 direct 同埋夠 effective 啦。我哋想直接去話俾人哋聽，我哋要做乜嘢，因為喺一個商業嘅世界或者一個工作嘅世界咧，係大家冇咁多時間去兜圈嘅。嗱，好啦，如果佢介紹公司嘅話咧，記得就係 founded in 咩年份，我哋就係一間乜嘢嘅公司，或者做乜嘢，或者吹噓自己我哋龍頭公司係啦。咁咧，然後如果係寫信俾校長或者上司咧，係啦，你就係首先講咗自己嘅身份 as， 譬如係學生會長，我寫緊一封信去話俾你知乜乜乜，或者請求啲乜乜，快靚正就好啦，因為我早啲做完早啲收工啊嘛，係咪？咁好啦，咁如果係 informal 嘅話咧 ，informal 嘅目的咧就係要互動性多啲啊，咁你就唔再限於翻工啦，你唔係趕住收工啊嘛，你真係會想分享一個有趣嘅嘢俾大家聽。咁你想分享一啲有趣嘅嘢俾大家聽，你當然係要去令大家投入呢件事啊，咁就係有互動性啦，同埋引起共鳴嘅可以。咁 informal 嘅話咧，我哋就有2招啊，大家記唔記得邊2招啊？係啦，第一招係 question 啦，第2招就係 casual 啦。咁 question 我哋可以點做啊？係啦，例如你想唔想知啲咩啊？如果你想知就係啱啦。或者你有冇曾經諗過 Have you ever wondered？啊，呢度好似有冇講咧？我係未講俾大家聽緊係點樣用。譬如我哋而家要簡介一單新聞啦，咁就譬如係冒險樂園啦、掟彩虹嘅嗰單新聞啦，我哋就可以講：喂，各位觀眾，其實你有冇諗過，你一直掟彩虹都係賭錢落海，你從來都唔會中獎嘅咧咁樣。咁呢件事咧就已經引起咗大家嘅思考啦，係啦。咁呢度係可以使用嘅一個句構啦。第二就係 casual 啦。咁就係諗啦，大家盡量唔好睇啊！大家睇下背唔背到啦？就係第一可以寫咩啊 ？IG stories 啊，你碌 IG story 係咪成日見到嗰啲乜乜乜啊咁樣？或者第2件想講嘅事係咩啊？你 IG 係咪成日見到某某某咧？其實佢就係一個好出名嘅人，今日我哋要介紹佢啦，跟住就會覺得係喎，成日見到佢喎，佢真係幾出名喎。我都會可能想知多啲點解佢會咁出名嘅咧，或者點解我成日喺 IG 見到佢嘅咧？係咪？咁由第3樣嘢啦，咁我哋都可以用行喺條街度啦。喂，你而家落街行，係咪周街都見到？或者你而家一落街，係咪望到個餐牌一個飯都成50蚊咧？原來香港嘅物價咧喺近幾年跟住你又可以展開你嘅 topic 啦。咁所以呢個就係引起共鳴啦，又係。咁我再重複一次啊，我哋所有嘅技巧都係為咗達至呢個目的。我哋所有嘅技巧為之達至呢個目的。所以係咪限於你就可以寫呢啲嘢？唔係。但我而家限於你就去寫呢啲嘢。如果你有第2句子可以寫得出呢個目的咧，其實係可以用嘅。所以大家咁即係我希望你肚餓咧，我唔係俾條魚你食啊，我係教你點樣釣魚啊。等你以後可以自己去學或者自己去寫多啲有用嘅嘢，而唔係真係我俾一條魚嚟，你一次性咁食完，你以後唔識再做咯。我希望呢個課程嘅目的，我全部都會係咁講呢啲背後嘅概念俾大家聽。我希望大家真係要着緊咯，同埋我係咁重複，就係令大家有呢個思維。咁然後就去到 content 啦。又係唔好俾大家睇住啊，唔好意思。咁咧就首先我哋記唔記得我哋 content 有4個字係乜嘢啊？係啦，就係又精又簡啦。咁又精咧，我哋可以用啲乜嘢？啱啦，六何法萬箭齊發。六何法，我哋係咪淨係 base on 題目俾我哋資料去做六何法啊？唔係啊，例如主題，例如一啲我哋要靠日常生活中我哋留意多啲嘢。唔緊要，如果你唔留意唔緊要，我呢個課程都會話晒俾大家聽，究竟有啲咩大家要留意嘅。但係我哋會每堂咁樣逐漸滲俾大家聽，係啦。
咁就然後 theme 啦，例如係有六何法，你要寫係咪寫完六何法就得啦？唔係啊，你要萬箭齊發啊！你要指得越多箭嘴出嚟越好啊！通常你要諗你寫呢篇文嘅目的係乜嘢？例如我哋介紹 School Fair 嘅目的係咪真係介紹 School Fair？唔係啊，我哋要吸引啲人嚟玩啊！咁如果我哋要吸引啲人嚟玩，我哋應該點樣做啊？寫得越吸引越好咯，係啦。咁所以我哋就要不停咁樣指啲箭嘴出嚟。但其實好多情況下，我哋都要越吸引越好嘅拍 A。例如係19年嘅 Yearbook 啊，你要介紹自己嘅經歷，其實你都要越吸引越好嘅。你個經歷如果好悶，有冇人想睇係咪？咁例如係去到2022年啦，你要介紹，你要寫 Tourist Attraction 啊嘛，咁即係去介紹你間主題公園，你唔知乜嘢嗰 park 啦。咁你都要越吸引越好噶。咁即係譬如啲遊客睇完，Our park have food，Our park have game to play。哇！我玩咩即係話，咁即係我入到嚟好似俾人困咗咁樣，原來冇嘢玩咧。咁即係其實文字嘅力量係真係好緊要啊。咁所以就但我下一堂咧會再深入咁樣話俾大家知，究竟點樣去寫到篇嘢吸引啲。但大家而家先初步記住六何法、萬箭齊發，係啦。咁所以今日第一堂咧就冇咁長啦，咁我哋就嚟到呢度先啦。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咧，就記得去問翻我啦。咁大家亦都記住溫書啊，因為我今日講嘅嘢咧係真係好重要，即係攞嚟鞏固大家嘅基礎嘅。如果大家依第一堂學唔識嘅話咧，你知道2、3、4堂咧其實係會好有問題嘅。咁所以咧就大家加油啦，係啦。咁英文 Part A 呢段路咧，其實就都幾難嘅。你問我，因為要好多時候要融入你日常生活同埋你嘅作文啦。但係大家放心啦，咁我呢個課程咧會逐步帶大家解構呢個英文 Part A。我希望大家去到最尾都會明白呢個遊戲點樣玩。咁啊，大家加油啦，溫書！我哋下堂再見啦。好掛喺下條片，我哋下堂再見啦，拜拜。好啦，咁為免大家學嘅嘢就太表面同埋膚淺啦，咁我呢度就講埋呢個萬箭齊發綠色。咁大家一齊抄低先啦。咁究竟佢係咩嚟嘅咧？咁咧萬箭齊發綠色咧就係想話俾大家聽點樣去伸多啲箭嘴出嚟嘅。咁就中意病啲，我哋加粒點俾佢啦，係啦。咁就例如啦，呢度嗱你見我指得好開心啦，跟住你可能你就會問啦，喂 Wally 點諗啊大佬？咁你就可以係咁指嘅係咪？咁我諗唔到啊嘛咁好啦，咁而家就教你點諗啦。咁我哋有綠色嘅，咁我哋第一色啦，大家一齊抄低啊喺第7版係啦。咁寫係六何法啦。咁就係頭先講嘅嗰個啦。咁即係你係咁why what how when where why 咁樣去問落去啦。咁將呢箭嘴越指越後啦。咁由第二色啊，我哋就會係五感啊。抄晒先，我哋一次過抄晒再慢慢講。跟住第三咧，我哋會係情感啦。係啦。第四啊，我哋會係對比，或者咧，我哋可以叫佢獨特性嘅，即係有啲咩 unique 咧，係啦，或者同其他人有咩特別嘅分別咧。第五啊，我哋可能會講到 name 啊。第六就係 trend。我哋今日會拉到咧，就只有呢4個啫。咁呢兩個咧，我哋會留到係 lesson 3 to lesson 4去討論嘅。嗱好啦，我而家逐個講啦。咁六何法講嘅啦，就係咩啊 ？Why？ 大家背唔背得出啊 ？What？ Where? When? Who? How? 咁可能有埋 which 啊，但 which 真係好少用嘅，係啦。咁又嚟到五感咯，大家知唔知五感有乜嘢啊？眼、耳、口、鼻同埋摸啊嘛，咁即係手咧，你當係 touch 啦，係啦。咁所以就係視覺啦、聽覺啦、觸覺啦、味覺啦咁樣啦。咁我希望每個我哋都俾啲例子啦。嗱好啦，咁記唔記得我哋 ICTAR 啊？上次講過五感咧有啲似屈嘅。例如我問你 What is ICTAR？ 你可以話俾我聽，我去一個外皮有啲啡啡地色，由中間係黃色蛋漿嘅一嚿嘢。咁其實呢個係屈嘅同時，佢亦都係視覺嚟喎。咁即係你望到蛋撻咩樣，你話俾我聽，咁就係 What is it 啦。答唔理啦，你總之你指到個箭嘴出嚟就得啦。咁個 marker 唔會理你究竟用第一招定第二招㗎嘛，佢唔知你啲招㗎嘛。只要你寫得出就得啦，只要你指得出就得啦。我理得你用第一招或者第二招 ，OK。好啦，咁例如蛋撻咧，我哋會有乜嘢嘅味啊？你可能係好味嘅，你就咁講，好味都得夠啊。咁你當然可以描述得更好啦，例如係好香脆嘅一個烘焙味啦，或者中間嘅蛋好香濃啦，係咪？好啦，由我哋開始咯，指出嚟。喂，可唔可以講下視覺先？咁視覺其實佢係咩樣嘅蛋撻？咁好簡單咧，你咪話咩啊？外皮係一個啡啡地嘅 brown 嘅係嘛？跟住中間咪黃色嘅咯，係嘛？咁呢個係一個形容啦。好啦，咁嚟到嗅覺咯喎，香味又係意識啦。咁你會可能聞到有啲似咩？曲奇餅嘅味啦，仲有種蛋香味。好啦，我哋可唔可以指多啲箭嘴出嚟咧？嗱，我哋 brainstorm 一下。嗱，意識我哋用咗咁多啦，可唔可以試下用一色咧？一色係 what 啊？
咁我哋一式有啲咩先？嗱，屈咧呢度都有少少重複。咁我哋可唔可以試下 Y 蛋撻？都可以講嘅。咁可能因為蛋撻係啱我哋個 theme 啦，係嘛？我哋個 theme 係講到咩啊？上次係咩啊？傳承與創新啊嘛。傳承就係一啲咩舊嘅例如粵曲咁樣啦。最新嘅就係例如 VR 啊嘛。咁可以講 Y 啦。咁又諗下啦，可唔可以講 Who 啊？當然可以啦。Who 就係咩啊？邊個整啊？喂 Cockery Club 得唔得？我哋又多啲資訊啦喎，跟住你可能話喂，你係咪漏咗 Y 啊 Riley？咁其實咧我就有講係要又精又簡啊嘛。咁又簡咧其實就係唔好將咁多廢話揼落去啦。咁 Y 你問我咧都算係一個廢話嚟嘅。咁但係至於點樣分廢話咧，我下堂 Lesson 2我哋會講點樣又簡啊。咁純粹我呢度唔寫，一來冇位，二來我覺得呢個緊要啲係啦。咁你可唔可以講埋 when 啊？when 咪重複咗啦，係咪？咁所以其實你問我咧，其實我點樣去諗啲箭嘴出嚟咧？我都係逐個去試咋。Who 得唔得啊？Why 得唔得啊？When 得唔得啊？由我覺得得嘅我咪寫落去咯，我覺得唔得嘅咪唔寫咯。咁好啦，大家唔好漏咗喎。我哋仲有第三啊，第三係乜嘢啊？第三就係感覺啦。喂，呢個 egg tart 帶俾你啲咩感覺啊？可能好開心啊！我食完之後會好滿足啊，好 satisfied 啊。咁呢個都係寫落去㗎，呢個就係咩啊？我哋嘅三式咯。好啦，咁你發覺咧，我哋用完1、2、3式咧，其實你已經可以指咗好多支箭出嚟㗎。咁至於第四式咧，我唔想喺 School Fair 度教，因為呢招係點心溫度，我係用得比較明顯嘅。但係我哋攞一攞翻嚟先啦。咁就六合法，我相信大家好明㗎啦。五感咧就係咩啊？眼，我驚大家唔記得，我哋抄低啦。耳、口、鼻。手啦，你當手係觸覺啦 ，OK。情感嘅話咧，就係究竟啊，我哋形容緊嘅嗰件事啊，咁即係嗰個 object 啦，會帶俾我哋啲乜嘢嘅情感咧？咁個情感可能係正面啦、開心啊、負面啦、好傷心啦，或者好少係負面嘅牌。咁通常係正面啦，好刺激啊，係嘛？咁好exciting 啦，係嘛？或者係好 amazing 啦，哇，好正喎！或者係好咩啊 captivating 啦，哇，好吸引喎，好似。或者係咩啊？或者就係我頭先蛋撻講嘅咩啊 ？satisfied 咯，哇，疏我全錯咯，係好滿足啊！咁當然仲有好多啦，咁大家要學下呢啲情感嘅字眼啦。咁我相信喺呢本例子集咧都會有好多啦，而且我第二期派嘅，咁即係下一期派嘅嗰個vocab list 咧將會有更多嘅，咁大家放心啦。好啦，跟住就嚟到對比 unique 啦。咁 unique 咧就係你要問嗰樣嘢，譬如呢個就係嗰樣嘢啦。嗰樣嘢究竟有咩獨特之處咧？我佢同其他嘢對比，佢有咩唔同咧？我哋就嘗試用點心溫啦。嗱咁咧我相信大家係記得點心溫個題目嘅。嗱好啦，咁佢就話：喂，叫你幫手寫下個 dining environment 啊，喂個環境點樣啊？咁我哋即刻揾翻環境呢度啦。咁我哋又可以諗一諗啦。其實 environment 佢應該係點樣咧？不如我哋首先用1、2、3式先啦。我哋又重溫一下。喂，第一式 when 嘅 environment， 喂有啲怪喎，唔得啦。Who 嘅 environment， 我邊個佈置可能都寫得出嘅，但係好似冇乜必要寫喎。Where， 喂，咪講緊 where 咯，點心溫咯。嗱好啦，咁睇嚟第一式咧都唔係好行得通啊。咁我哋試下第二式啦。喂，視覺即係眼啦。可以寫喎，可能有啲好中國風嘅一啲嘅裝飾啊，係咪啊？嘅 decoration 係嘛？咁例如係咩啊？可能有啲燈籠啦，可能有啲屏風啦，咁樣係嘛？咁跟住啦，喂，味覺得唔得？你唔會舐張台噶嘛？咁你唔會舐埲牆咯？你唔知佢個環境係咩味，唔得啦。咁嗅覺都難啲啊，你好難去聞埲牆噶嘛。咁可能嗰度會有淡淡嘅香水味啦。咁但係呢個唔係我哋想寫嘅嘢啦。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寫咩啊？剩翻可能聽覺啫喎，咁即係耳啦。聽覺係點啊？咁我哋要諗翻個主題啦。喂，你而家講緊你讚緊個環境喎 ，immersive 喎，好正喎，咁會唔會好嘈啊？通常你覺得你好投入嗰個環境，你好投入啲嘢食，係因為佢好靜啊，係等你可以專心落啲美食度。咁所以我會話咩啊？可能聽到係冇乜聲㗎，咁所以係靜㗎咯。好啦，咁二式用完，我哋可唔可以試下指個三式出嚟咧？三式係咩啊？情感啊嘛。喂，好靜會令你感到咩？哇，好舒服咯，好 comfortable 啦，係嘛？然後會令你感到啲咩啊？哇，好置身之中啊 ，immersive 啊！好啦，咁由呢度咧，我哋就隆重介紹我哋嘅第四式啦。有咩獨特之處咧？獨特啊！咁即係對比啊！對比係對比啲咩？點心溫係一間咩啊？係一間茶樓嚟啊嘛。咁我哋可以對比普通嘅茶樓啊。嗱，佢好靜喎，咁即係佢令你好舒服喎。
你就對比，原來普通嘅茶樓咧，哇好多 chit chat 啦，或者好多碰杯嘅聲啦，好嘈啦，咁你咪又可以指多一支箭嘴出嚟咯。咁你咪又令到你篇文章更加之豐富咯，係咪啊？咁我哋睇下呢度做例子啦。其實而家大家睇呢篇文咧，其實未拆到好多嘢，但係我哋主要用萬箭齊發嚟拆先。I was so afraid of the noise of chit chat。呢個係乜嘢啊？對比咯，萬箭齊發第四招係嘛 ？In a traditional tea house, but dim sum one's environment 係咩 ？Very quiet 係咩嚟㗎？五感咯，第二式 compare to theirs。咁咪都係呢個對比咯。好啦，跟住嚟到super nice 係啲乜嘢㗎？你嘅情感咯，哇令你覺得哇好正啊 super nice 啊，或者好 comfortable 好乜嘢咁樣。然後呢個係咩啊 ？They didn't mind explaining patiently。呢個咪 how 咯，咁即係喂我而家問你 how 咁即係點樣 nice 法啊？我就話俾你聽，原來佢哋好詳細咁樣介紹啲點心。嗱呢度 mind map 冇嘅，但我想大家一睇到篇文咧，你就會拆得出究竟佢係萬箭齊發嘅第幾招。咁拆到嚟呢度算啦，因為我哋都 overrun 啦已經。咁但係我好希望大家記住嘅一點就係萬箭齊發咧，永遠咧係幫大家做 elaboration。咁其實所謂嘅幼精咧，就係你 elab 得好唔好啊？咁即係譬如我就係講 environment，你可唔可以 elab 到好細嘅地方，令到 marker 知道你連一啲細微位都注意到咧？咁我好希望大家今日可以記住萬箭齊發呢4招啦。呢個幫大家寫到又精又細咧，同埋推論嘅時候咧，都會有好大嘅幫助。好啦，咁呢個只係一個補充片段嘅，咁我唔正式咁樣收尾啦，完，拜拜。